identify 嗰個人嘅角色先，嗰個遊戲嘅角色先。係。有冇？你哋講玩試玩，好啦，嗱，即係有啲試玩啦，會講玩法啦，係，跟住就會分組啦，咁樣。仲有其他？好，咁簡單講咧，就係、其實咧，逢親大遊戲咧係有一個既定嘅程序嘅，基本上係啦，你背咗佢都得㗎啦。除咗自我介紹之外，因為假設咧有啲場合你係需要自我介紹先嘅，如果唔係咧一出嚟咧，其實人哋係唔知你係做緊乜嘢嘅。好啦，咁所以同埋咧有啲時候，我唔知你哋嗰個程序會唔會係你負責一 part，佢負責一 part，跟住佢又負責一 part 㗎嘛。咁所以人哋識佢咧唔等於識你嘅，咁就要加翻個自我介紹落去。然之後要介紹嘅就係個遊戲名、玩法，跟住就係規則啦。因為有啲遊戲係有輸贏，有啲遊戲係冇輸贏嘅。咁咧就會涉及一啲規則同埋獎懲，係啦。因為我哋今日咧就唔刻意加咗呢一部分落去，咁所以我就冇特別講一啲咩獎品啊、罰咩啊，即係如果唔係咧，有陣時咩大風吹你都會罰㗎嘛，咩罰唱多3次咁嗰啲你都要做嘅。好啦，跟住就係提問，因為咧你以為你自己講得好清楚，正如好似我頭先咁樣講打電話，我都會覺得自己講得好清楚，甚至乎提問完，其實呢樣有人會係唔知嘅，用錯方法嘅，因為大家咧。嗱，點解要問嗰個你以前有冇玩過咧？係因為咧每一次帶遊戲咧個玩法可能都有啲微調嘅。咁佢有玩過咧，你唔好咁信賴佢喎，以為哇得，即係呢班人裏面有啲人係玩過，咁就即係實帶得起個氣氛啦。點知原來佢玩個方法，佢好似頭先話打電話咧，原來你用個方法係踎低，我用個方法係兜圈，咁就已經咧，佢以為佢明咧，都會帶亂你嗰個遊戲嘅。咁所以要提問啦，然之後就係試玩啦，試玩就係攞嚟避咗呢啲咁嘅情況。但係咧，點解有啲遊戲你要知咯？唔係所有都係試玩得，譬如好似生日日期咁樣，因為呢個係一次過嘅遊戲嚟嘅，咁所以呢啲就唔可以試玩㗎啦。好，背唔背得到？第一，遊戲名，玩法，除咗自我介紹開始數，遊戲名、玩法、規則。試玩，最後先係正式。OK， 好啦，咁咧有啲時候咧，真係萬一有啲甩漏咧，即係會有啲出錯啊，或者大家人會 get 唔到啊咁樣。呢個咧係冇一定答案嘅，係啦，因為呢個涉及個公道問題嘅。佢好似頭先咁樣咧，會有啲機會係涉及公道嘅咧。咁嗰個等下我留翻難題嘅時候，我哋先一次過處理。OK， 好，咁跟住咧，除咗要考慮呢一個程序之外，最重要帶遊戲咧就係個聲量，好重要呢一個部分。咁好多人咧就會覺得我只要大聲咧就係得㗎啦。好，咁其實咧我唔知你點樣嘅，即係你點樣評價我把聲？係啦，我自己嘅經驗咧就係、你帶遊戲咧唔使下下大聲，有啲時候咧你要拍拖未啊？好，特別咧我有時候去帶細路咧，就係、當你好大聲，突然間有個 contrast 咧，佢先係會 draw 到人聽。咁所以咧唔係下下大聲就得。好，你嗰日帶遊戲高音好定低音好咧？高音，有幾多人贊成高音嘅支持者嚟嘅？係。係高低間，有低音間，抑揚高低音間好啦，抑揚頓挫咁咧就一定關我冇事啦。OK。可以帶翻圍啦。其實咧我自己咧就會有啲咁嘅睇法嘅。如果咧女仔咧嗰把聲係偏咧薄嗰種啊，即係少啲雞仔聲嗰啲，係啦各位，我啲今日嘅嗰啲咧其實係好蝕底嘅，喺大遊戲上面係好蝕底嘅。反而嗰啲老牛聲，但係佢夠洪亮嘅，最重要咧就真係好似用丹田咁樣嘅，係啦。咁嗰一批咧帶遊戲咧，你嗰個吸引力咧，你把聲嘅吸引力咧係會大啲嘅。好啦，咁係咪話得啦？阿伯掂啦，我把雞仔聲以後唔使邊個來我做啦？錯，係啦。喺聖經裏面都係咁樣講，即係既然咧你都未去到呢個完美嘅地步，你就努力追求啦，知唔知啊？咁樣，咁所以咧，如果唔係咁啱順路嘅就冇特別意思㗎。嗰啲如果係真係本身你把聲係比較尖嘅咧，你更加要喺其他嘅技巧上面咧去搭翻啊，同埋要維護自己，因為好多時我哋自己玩遊戲，你頭先感覺咧玩遊戲係會越玩越 high 啊，會越玩越大聲，越玩越嘈，定係會調翻轉咧？係啦，咁如果你係咧比較薄嘅聲咧，好高興，你捱得到幾耐啊？你捱唔到啊！我相信如果100篇你帶3個遊戲，我記得
好啦，咁所以我教你另外一招啦，就係、是、嗰個企嘅位置。嗱，因為我而家係講緊嘢，我就會叫你圍圈，咁我企呢某一個位咁樣啦，確保即係。但係咧，其實圍圈我企呢個位咧，係咪一定最好咧？唔係㗎，因為呢兩個人咧，其實係睇唔到我個樣嘅。雖然我個樣未必好吸引，但係我都想人哋睇下我個樣㗎嘛。咁其實呢個位未必係最好嘅。好啦，你有冇發覺我有陣時咧打電話嘅時候咧，我會掃㗎，即係我會行一啲位。個重點係咩咧？係要佢瞓緊覺啊，佢發緊夢，我都扮晒。咁樣，咁做一啲嘢咧嚟 draw 翻我人 attention 嘅，咁即係個企位咧係好重要㗎，同埋咧其實企位咧係俾你最後做一個 scanning 咧，睇下譬如附近有冇啲危險啊，或者係嗰個位係咪真係聽得到啊，等等咁樣用嘅，同埋一路行，你行得太密就冇啦，眼花啦，但係你間唔中行下咧，啲人瞓緊覺都會醒一醒啊嘛，又或者係啲人嗰個注意力會翻返嚟嗰度，咁嗰個身體動作係好重要啦。好啦，同埋頭先咪好 high 嘅，係啊，跟住咧你嗰啲咩撞啊，嗰啲火車啊，咪撞到頭崩額裂啦，我要講嘢啦，你估話我一個人夠唔夠聲咧？有咪唔係大個喎，冇咩死得添啦。好啦，咁點咧？有陣時就係啲掌聲，係啦。不過呢啲掌聲咧係唔使密，但係要好響，同埋咧慢。其實好多嘢都係調翻轉頭慢係好過快啲嘅，係啦。啲掌聲係好重要。甚至乎，如果你個掌聲咧，之前係已經教晒啲細路，即係我哋學校就用呢啲咁嘅招式嘅咁啊。好啦，老師拍完你要跟住我拍嘅喎，我拍幾多下，你要拍幾多下㗎啦，係啦咁啊。或者咧，你要加啲幽默感落去啊，譬如啦，咦姐姐會開呢個 call 機㗎，嗱 call 機 out 咗啦，有冇用下咧？我會開呢個手提電話㗎，我 call 你，你要覆我機㗎咁樣啊，所以咧我 call 3下，你要覆翻我3下㗎啦。咁即係譬如如果你之前有呢啲咁樣嘅 agreement 咧，你可以用掌聲嚟 call 翻嘅。好，走位掌聲係啦，係好重要啦。跟住節奏嘅快慢啦，係啦，譬如你帶呢簡直係精髓嚟㗎啦。即係咧，你即使背晒啲程序嗰樣嘢，但係咧你帶遊戲作為一個主持人同埋其他嗰啲咁旁邊協助者，你冇咗呢個彈性同埋冇咗呢個觀察力喺度咧，你就會輸蝕好多，即刻打呢個7折㗎啦。就係咧嗰個節奏嘅快慢。譬如今日咁樣，我當我預備2個鐘頭嘅嘢，咁其實你要預啲人咧，大概係玩到一半咧，開始謝啊，係啦，咁你就要最好咧，就係嗰啲活動咧係應該節奏要快翻啲嘅，係。咁如果臨尾嗰啲你又可以擺翻啲節奏慢少少嘅活動落去，同埋你講嘢，即係譬如如果而家就真係未必得啦嚇，咁但係有陣時咧就係到啲人咁樣靜咗落嚟啦，你要講嘢咧，你可以間唔中加快個節奏，有陣時係減慢個節奏，咁你去調節。同埋咧玩遊戲嘅次數唔好次次都重複咁多，因為咧會玩厭嘅。如果你讀 econ 你會更加知啦，即係咧玩幾開心幾好玩嘅遊戲咧，玩得太多都會厭嘅。個原則見好就收，但係要 fair，即係頭先嗰啲咩1分2分嗰啲比賽性嗰啲嘢啦嚇。好啦，咁同埋中間咧你可以講嘢，即係如果你嗰個主持你自己嘅 style 咧，阿方仔呢啲咁樣係啦，即係爆肚係做乜稿嘅啫，嗰啲咧係啦，咁咧就你不妨喺中間度講嘅，係啦。特別係乜嘢咧？特別係靜態活動。咩叫靜態活動咧？除咗係嗰啲坐定定喺課室度畫圖畫啊乜乜嗰啲叫靜態活動之外，唔出聲嘅活動咧都可以納入嚟為靜態活動嘅。因為你唔知嗰啲人其實有幾投入落去㗎。咁係因為你哋頭先嗰班人傻啦嘛，即係頭先呢有班人啊傻傻地㗎嘛。嗰班人咧明明話唔准出聲㗎嘛，自己嘻啊，佢唔當嗰啲係聲嚟㗎嘛。係啦，咁啊真係傻傻地㗎喎。好啦，咁如果你嗰啲對象係呢批人咧，咁梗係冇乜所謂啦。但係有啲人唔係㗎嘛，好守規矩㗎嘛，即係全場。哇！咁你即係第一，你控制唔到個時間，你玩幾耐？第二咧，嗰個氣氛好似，因為佢眯埋眼啊，佢其實唔知身邊發生咩事㗎。佢有機會咧，佢會自己會慢慢借落嚟嘅。後面嗰個又亂咁點喎，即係靠唔住喎，咁嗰啲就好危險㗎嘛。好啦，咁主持人可以做咩咧？主持人就喺呢啲咁嘅時候咧，其實係要有啲指示啦，同埋有啲旁述啊。睇波點解咁好睇啫？個鏡頭唔係下下都 pan 到去嗰度㗎，因為啲旁述啊嘛，嗰啲旁述其實亂咁吹一輪都好啦，你明明你都追唔切，但係個旁述因為追得到啊嘛，又或者佢亂咁吹啊嘛，所以令到場波豐富好多。靜態活動就需要呢啲旁述，同埋係需要啲。